就會去到一笪地方就係機場嘅區域嘅。咁我哋咧就會去睇一睇究竟嗰度有啲乜嘢嘅建設啦、生態嘅一啲工作啦，嚟到去保護我哋嘅海洋嘅。跟住之後，我哋就會落大澳方向去揾我哋嘅中華白海豚啦。我哋參加咗同樂計劃，嚟呢度睇中華白海豚。中華白海豚立你嘅肚腩係一個感嘆號。今日咧帶住我先生同埋小朋友過嚟呢度參加機管局嘅活動嘅。Hello， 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！有幾多人係睇到海豚㗎？舉個手嚟睇下先。咁其實我哋咧今日就準備咗一啲筆俾大家，我哋叫油漆筆嚟嘅呢啲係啦。咁咧大家可以咧喺台上面揀一隻蠔殼，然後咧就喺個蠔殼嘅入邊去畫畫。一齊去睇中華白海豚。